喂，早晨。琴晚早瞓啊？係啊係啊，冇錯。早瞓啊！今日又早起身。唉，對鞋先啦。搞撚掂到你。猜下波先啦。聽唔聽啊？後生仔踢嘅，我哋猜下個波。哇！個好曬喎，朝頭早要幾點開波先㗎？要真係要準時10點鐘啦！而家個太陽幾曬。啲後生仔啊可以曬，我哋真係曬唔到。阿小明個 A 大嗰啲糧我燒晒㗎。哦。曬佢。即係阿租冇爭佢哋私人錢啊，唔係燒晒佢。我電咗支俾佢哋。咁如果啲錢俾你照攞啦，慢啲。啲伙計等錢用啦，可以上嚟公司。得啦，唔好講啦，唉，得啦。我而家間公司啦，俾佢哋立咗啦。不過我慢慢會做翻。猜波。有快啲咁多唔得嚟㗎。中間